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琴弦？记忆中998，999，1000啊！加油啊！好攰啊！咁我休息下先啊。 1001，1002。哇，今日做咗1000擺真係攰啊！哇，年輕人係咯，你好有力喎，做咗幾多擺啊？我做咗1000幾下今日啊！哇，犀利啊！你叫咩名啊？啊，我叫劉德華。我叫梁朝偉啊。哇，聽你口音好似唔似本地人喎，你邊度嚟啊？我係東馬嚟㗎，簡單俾你聽得出啊！聽唔出就奇啦。我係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啊。吉隆坡啊！點解你要學廣東話？我要而家喺吉隆坡，個個人都講廣東話，啊，冇辦法啊！將來如果學識廣東話，係咯，我哋可以去香港。係咯，我嘅夢想就係去香港做警察。我嘅夢想都係去香港做警察。你都係啊？係。我由細到大，你睇到好多古惑仔嘅片，我覺得呢個香港真係好亂，好多古惑仔。我有一個夢想，雖然唔係好偉大，我要去香港捉晒呢班古惑仔，我去解決呢個問題。係咁先啊，梁朝偉，我要走啦。好，有啲嘢要做。好，你走先啦。好啦，仲有左手1000下未做晒啊！哇，真係好有力喎！你今日我都攰咗啦。係啊，你要去趕住食飯啊。我去有期啊。好，可能10年後我哋會見。可能。努力啊！後會有佢。後會有期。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一。Hello，喂，王 Sir，頭先你話我屙屎冇接到你電話，哦，我有個特別任務俾你啊！咩嚟㗎？而家講唔係幾方便，我哋老地方見啦，老地方喺邊度啊？對下市 golf 場。好啊，等陣見啦。 OK，係咁啊，收線。而家佢哋喺代約克斯 golf 場打緊 golf。王 Sir 果然厲害啊！你嚟啦。係，頭先你話我咩事啊，王 Sir？啊，我又多一支 golf 棍啊，一齊打。好啊，一齊打。係咩事啊？最近山雞會越嚟越囂張，上頭交代咯，要我哋解決呢個問題。你有咩辦法啊？我哋諗住派你去做卧底，裏應外合，消滅呢個集團。你好心聽唔識啊？即係話，咩意思啊？即係話，我哋喺出面打佢哋，你喺入邊打佢哋。咁有冇升職啊？呢個係好危險嘅任務，你要諗清楚。但係一旦成功，我保證你升職加薪。我女朋友點算？你女朋友呢排應該比較危險啊，你叫佢嚟我別墅度住住下啦。所以你叫佢我都放心。你傻嘅，往住就掂佢女朋友啦。嘿，朝偉仔，最近做成點啊？唔錯，大家都好俾面下。係啊，真係㗎。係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你做得真係好好啫。你試下係做開5、6個月，但係你做啲工真係好犀利。啲靚嘅話，你做得唔錯，打人又犀利，走白粉又犀利，真係好睇起嚟。你機胸又實，我最中意啦。你最近發生咩事？我覺得你越嚟越有型喎。哎呀，講起嚟啊，最近去咗好多泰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去咗泰國嚟啊？生意多啊喺泰國，最近好忙啊。係啊。講我咩事啊？今日。係啊，最近咧，我哋揾到一個好大單生意，2011年入邊最大單生意，我想交俾你做，你有唔有信心？大佬叫到我一定做嘅。
好，聽清楚，冇偷聽器啊嘛呢度。係啊，真係冇呢度我屋企，我真係做好嘢。嚇你屋企啊 ？OK 啦，聽住，聽晚喺停車場，係，我哋要同阿狗檔換實彈、大白粉同埋槍。好，千祈唔好可以俾差佬知道，知道咧我就切咗你嘅人頭，小心啲啊係咯，你叫到我放心啦。 ！OK 啊，我一定做到好好睇睇俾你㗎。只可成功，不可失敗。好啦好啦好，OK，走啊走啊。 ，OK。有冇人跟住你啊？冇啊，放心啦。啊，有咩吩咐啊？呢排有冇收到咩風啊？聽講聽晚會有行動啊，點解會？佢哋個機大佬仲派我接手今次嘅生意啊！聽講係今年最 hit 嘅，仲 hit 過卡拉隻歌啊！你肯定？係啊，嗰個大佬好相信我。冇唔係漏料？唔係啊，放心啊。好啊，我收到啦，我會派人去解決佢嘅。好啊仲有咩問題冇啊？我女朋友最近點啊？我好掛住佢啊！佢服務幾好啊！佢話仲想住喺我嗰度耐啲喎。真係啊！啊咁我就放心啦。好啦，我走先啦，老弟。啊，咪住，咩事啊？攞去防身啦，好啊，多小謝。心啲啊！入嚟，王 Sir 你揾得我咁急咩事啊？入嚟先講啊！好啦，王 Sir 你揾得我咁急點解啊？頭先我同我條貨 shopping 緊啊。我頭先收到消息，山雞會今晚有單大舊型，真係？喺邊度啊？對喺處停車場。誒，聽講山雞會最近冇咩消息喎，點解你會收到消息啊？我有一個好可靠嘅線人。線人？係啊，仲有啊，我聽講我哋警察隊入邊都有卧底啊，你小心啲啊！真係？啊，我哋呢度係最秘密、最犀利嘅警察隊喎，點解？你有唔有懷疑邊個？而家我就懷疑緊，梗係唔係你啦？我諗都唔係啦，唔係點解你叫我嚟咩？我係啦，但係今晚點搞啊？呢單案今晚啊，你覺得點啊？停車場代下書停車場其實係一個四方形，東南西北，但係入口咧只有南方同埋北方。呢度近住海邊，係嗰啲警察嚟咧，佢哋冇可能游水嚟啊嘛，梗係揸車嚟啦。我諗坐船得啊初船啊，好複雜喎。今晚打算派幾多個人？20個啊！但係今日拜六喎，心媽打緊機，咪陪女朋友 shopping。哦，其實我都約咗女朋友睇戲啊！王 Sir 有冇搞錯啊？啊，好啊，我 cancel 咗佢。OK 啦，嚟啊！咁講我哋從北部嚟啊。啊，好啊，照你意思去做啊！你做 leader，好，交俾我。OK，你可以翻出去啊。但係我哋帶邊班友去？有冇皇帝喺度？啊，呢個好難啊！我哋要詳細啲調查下。咁不如一個提議啦。就我哋兩個去啫。我哋兩個去？呢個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啊！好啊，照你意思去做。好啦，我就而家即刻去準備。啊，好啊，一陣見。好啊。已經一粒。王 Sir，點解仲未有人出現？再等多陣啦，一定會嚟嘅。你嘅料真唔真啊？我嘅料唔會錯嘅。又係已經1粒鐘咗啦，好似冇咩人嚟喎。信我啊，再等多陣啊。冇人嘅。你唔覺得奇怪點解今晚就係我哋兩個人嘅咩？係你講嘅，因為我哋
入邊有卧底啊嘛。係啊，你覺得邊個係卧底？我覺得你唔係咯。你做咩啊？就諗清楚。你做咩啊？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我忍你好耐啦，唔好啊！話俾你知，其實我就係山雞會嘅。今晚冇人會出嚟啊！信錯你啦！但係你臨死之前話俾我知，點解你會知道今晚有人會喺度交易？我死都唔會講噶啦！你成啊！病我！死到臨頭你都笑，果然睇過好多場面啊！俾多一次機會你，講唔講？你死仆街，我唔會講噶。好啦，王 Sir，既然你死到臨頭都笑，我就送你去歸西啊！你冇去錯地方，呢度就係多約克斯停車場。你呢個東馬仔，我一路都知道你係卧底嘅。咁我唔知道。今日呢單交易，只有呢棟我先知道。你先至係卧底，我唔係卧底，我係差人，我先至係差人啊！你冇呃人，你去死啊！一齊玩節目西馬仔，竟然係卧底，咁用水嘅魔法槍搞掂佢。仲有一千。哦，你冇事啊嘛？眼前呢個好 fit， 遠嗰個比較 fat。你得唔得啊？唔好放棄，唔好放棄，繼續練習，唔好放棄。將所有嘅黑社會捉晒，好啊！我錯得好，我都覺得呢個好偉大。解啦！這樣不能上。新雞會熱內囂張，上頭夠大浪。其實我最近山雞做偉仔咩事？我收最近發生咗咩事啊？係你手指你咁嘅，啲人睇住我哋喺度笑，啲人就攞下。你又唔有信心？今晚有個大交易，一位就今晚有單大交易，喺對克斯停車場。山雞會唔多？係啊，山雞會。啦，山雞啊！聽晚有行動啊！冇聽過。你死仆街，我唔會講㗎。你快啲 share 啊！你先同我卧底啊！我唔係，我係差人。